今日係重陽節，唔少市民都到墳場掃墓㗎。有市民話近期經濟差，冥強祭品都要買少啲，店鋪亦都話唔敢加價。郭永嘉報導。喺鑽石山墳場，孝子賢孫都大包細包上山表心意，大張100億冥錢可以救市幾次。我覺得貴咗個 double 度啦。咁我哋孝順嘅，梗係唔會縮水啦。經濟唔好，咁我哋對私人都要好噶嘛。股市波動，經濟轉差，掃墓最重要都係講心意。生果買少啲咁啫，係啊。咁啊，譬如往年會有買多啲生果。係啊，買多一多款啊咁之類咯。今年都係買一款啊，買啲糕點咁啊。山下面嘅燒臘同紙品店老闆都話，金融海嘯之後生意差咗，希望趁重陽做翻多啲。無論係真假乳豬都唔敢加價。我哋有加價，啲街坊都唔會話哇搞錯加咗話冇，我哋真係冇。你問啲街坊就知。我見你生意好好，係啊，所以但係股市咁波動咧，有冇話都1年1次嘅掃墓，啲孝子兒孫都唔會㗎啦。講真話啦，係咪啊？1年1次，你就係唔好想拜下先好。天公造美，大部分時間都有風，而且咧冇乜太陽，孝子賢孫要行上山都唔係太辛苦。大風就更加要小心火種。元朗鄉事會嘅防火委員會向掃墓人士派水，提醒佢哋小心山火。最緊要藍色山火嚇。係啊，大家小心火種啊！亦都有市民自己帶定水嚟淋熄火種。無線電視記者郭永嘉報導。